首先咧你要坐好先。我要練習姐姐喺邊個？你記唔記得 Elsa 喺邊度啊？度。我個邊個黐哇？要黐中間喎，如果唔係會有咔咔聲喎。你記唔記得媽咪講過？記唔記得啊？你咪聽下啲咔咔聲。如果你黐喺側邊咧，嗱，佢好似咁樣啦，我哋彈嘅時候，係咪嗱？要黐喺中間咧，咁佢就唔會有啲聲啦。呢隻你試唔係喎？係。啊嘟！佢呢個係睇呢個啦 ，C D E 睇下邊嗰個啦。我哋唔睇 Do Re Mi 啦，而家。我要睇唔識㗎。唔係 Do Re Mi，我哋本身已經識㗎啦，所以我哋而家要睇多一個佢哋個大哥哥大姐姐嘅名就係 C D E F G A。蘇係啊，叻女。媽咪冇俾媽咪整蠱到你喎，叻女。好，媽咪教多你一次呢個先。咁咧，老師，喂，聽我講咗先。佢要你揾 C 同埋 F， 即係呢兩個啦。C 同埋 F 記唔記得？咁但係咧，琴上面有好多個 C 同 F 噶嘛。咁你記唔記得媽咪講咗佢有 position 1、2、3、4？我驚你嗰個 camera 跌。我唔會啊，我特登咁整㗎。佢企住咗嗰隻腳，唔使驚。好似掰住。叻女。好啦，第一個 position 咧，Miriam，聽媽咪講先好冇？呢兩個認唔認到 C 同 F 呢兩個 ？OK， 係錯咗，但多少少呢個，多少少呢個，咁落啊，咁啊 ，Yeah， 跟住第二個喺呢度，認唔認到？你轉過嚟一隻手，褪過嚟，係啦，俾個哈哈笑，係啊。OK， 好，第三個呢度，綠色啊！唔係你認住佢先，跟住第三個呢度，你跟媽咪嘅手，嗰隻手過嚟，左手過嚟，係啦，呢度 OK， 中間隔咗兩個音嘅，你試下擺落嚟啊，係好，跟住最尾係呢個，呢兩個 OK 得唔得 ？OK 好啦，咁點樣彈呢？首先嚟到講呢。你用東甩手定係唔用東甩手啊？想用東甩手，咁你呢個圈住圈先，呢隻都圈住圈先。OK 好，嗱咁 ready 咯，未食住，好啦，先彈咗呢一個 C 先喺呢度，呢隻，好望住咯喎，呢度係 C 啦，咁你撳住啦嚇，唔准放手咯喎，好，跟住咧唔准喐，擺到先 ，C 就係先 C， 好啦，跟住咧佢就要彈幾多個 F 啊？睇住啦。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而呢個就要好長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個 C 過嚟咯喎，係呢度。呢個？呢個。好啦，咁呢個先，呢個先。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要再過嚟咯喎。叻女喎，揾到好，預備 C 先啊，唔好 F 喺呢度，係 C 先 C F。好長嘅，好，最尾一個認唔認到先？呢個同埋呢個係 C F， 好長嘅，好啦，最後一次你要彈咩咧？就係媽咪要數拍子啦。呢個係 slide， 呢個係 slide， 呢個係 walk，banana。banana 其實得3個音喎，我唔知點解佢係畫咗個 banana 俾你。媽咪會叫 watermelon， 我叫藍莓。blueberry 都係得3個音，就 blue 唔好啦，我哋 watermelon 啦不如。我要 blueberry， 咁你要講好長個 blue 嘅喎。blueberry，OK 好嚟啦。C 係 slide， 係啦，長少少得啦嚇 ，slide。你隻手唔好擺落腳度咯喎，我哋要準備嘅咯喎。OK， 預備開始 ，slide walk blueberry， 好 move slide walk
another one。係C D E F 呢個係啦。Slide walk walk blueberry another one。哎呀，揾唔揾到 C 先？呢個揾到。呢隻手，呢個喺呢度。好。Slide walk walk blueberry finish。OK， 好，仲有一個。好啦，69頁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咧，我哋唔使去4個 position 啦。今次我哋淨係彈 Rainbow Bell 呢一個位得啦，呢個位 ，OK。咁咧，你隻手要係咁樣擺嘅 ，C 都係用隻左手彈啦 ，OK， 都係東一手擺喺個 C 度啦，呢度。好，跟住呢度咧就麻煩啲咯喎，佢係要彈 F。Blueberry。冇啊冇啊，今次冇啊，一陣間先 ，OK， 要彈 F、G、A、B。我自己拉啦。F、G、A、B 睇到啦，OK， 好啦。咁今次媽咪提你好冇？好啦，首先兩隻東甩手擺喺個琴上面先。好，先彈咗 F 先咯喎，預備1、2、3開始。No，this one is G 記唔記得係邊個啊？呢度，我哋用呢隻手 ，OK，A、A、G、A、F、F、C、C、Blueberry。OK， 好，嗱你自己嚟啦嚇，你自己嚟啦嚇，媽咪唔提你啦嚇，預備開始。買好兩個東甩手先。OK，ready go。F 先 F、G。媽咪會想用呢隻都係用右手，係呢個 G 好 A。我都係用右手，係 F， 用右手 F 左手 C 呢個 Blueberry， 要唔要自己彈多次啊？記得㗎啦，係咪？好。跟住就係76同埋77。媽咪，我嗰個溫咩啊？呢隻數字嗰個數字藍色嗰個 four。1 2 3 4？呢個有冇啊？我睇下先。如果佢冇就唔使喎。我睇下先。睇到啦。你俾媽咪睇下先好冇？OK， 嗱呢邊係 2啦，呢邊係4好冇？你等我一陣啊。Wait a minute， wait a minute。呢邊係 Elsa 係 Foy。媽咪黐喺度先。嗱，咁呢度咧提咗你個咯喎，咁呢邊係 fourth position， 嗰邊係 free，OK？ 咁而家呢度咧亦都係啦，呢邊係呢個位嚟嘅，呢邊係呢個位嚟嘅。我唔識彈呢隻。我知啊，我而家教你啊。首先咧，我要坐好個人先，跟住咧你個手要擺喺個膝頭哥嗰度，睇下隻手好似媽咪咁啦。我唔可以擺你度喎，因為媽咪隻手太大咯喎。你要自己擺自己，我要自己擺自己。
跟住我哋一齊攞兩隻手出嚟先，睇住咯喎，唔好喐隻手啊，都係呢個動作。Yeah， 擺喺琴上面。lava 嚟㗎。Don't touch it，it's lava。辣親手啦，辣親手啦。Yeah， 好啦，好啦，跟住呢個手咧就擺呢邊，媽咪推你過去先。好。呢個手逐隻手仔擺好先，預備。手指公可以瞓低，二手指、三手指，你冇同我鬥力。係。我有 lava 豆豆。呢度係 lava， 呢度 lava， 呢度唔好 touch 嗰個木，係啦，唔好 touch black 嗰度。呢邊。呢個係5啦，4、3、2、1，呢個難啲嘅喎。OK， 好呢度擺翻好先，一人一格。如果唔一人一格會點樣打交喎？我同哈人打交。唔係啊，你而家係10隻手指打交啊！未擺好，背脊挺直，跛腳。4、3、2、1，自己照住自己啲手指。嗱，媽咪幫唔到你全部手指㗎，你要逐個手指喐㗎嚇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我指俾你睇。好啦，呢一個咧係呢隻手指。好，跟住逐個上啦。D， 唔係，我嘅意思係咁，5手指頭先好叻啦。sorry， 5啦，跟住4手指，係3、2，跟住1，放低頭。咁呢個係 blueberry 嚟嘅 ，OK？Blueberry， 跟住好啦 ，G 落翻，唔好掂 lava。呢個。好，咁呢個完咗啦。好，呢個要彈多一次，因為佢有 repeat sign。咁嚟多一次咯。Blueberry。不過你個手指唔靚啦，你係扁扁咁彈唔靚。But it's okay， 我哋練習下先。好啦，輪到呢邊咯喎，我哋練習右手咯喎，預備開始。C D E F Blueberry， 係啊。冇掂 lava。Blueberry repeat。1, 2, 3, 4. Blueberry. 5, 4, 3, 2. Blueberry. OK， 好，落堂。